間修理廠一定係維修工嘅噩夢。每日咧有好多唔同嘅車大量咁進入嚟。你好壞哦，我好喜歡。下至豐田、本田仔我哋都有得整下啊！所有嘅歐洲車我哋亦都有係咁入嚟，加上一啲超跑拉里啊，連啲美國超跑雪佛蘭我哋有得整，甚至一啲復古車啊，林寶嘅蝙蝠啊，我哋又都係整備緊啦。拉利嘅458啦、430啦，我哋出邊都跟緊啦。我哋每日嘅車輛真係非常之高，咁但係你問我哋有咩特色可以有咁多客戶？咁我都諗下，我哋有咩特色呢？咁其實我覺得我哋嘅綜合能力強，咁多款車我哋都能夠處理得到，包括我哋嘅維修範疇多，係啊，美容嘅我哋又有，貼膜我哋都有。波箱引擎都係自己大修嘅，咁多個車種我哋都肯捨得買原廠設備、原廠資料去維修。你俾得我咩車，我都可以跟翻原廠嘅資料去做，唔敢話好過原廠，但係我亦都覺得唔會差過原廠。我只想好好做事。所以由澳門一直開到過嚟珠海呢，都有好多客戶喺度跟住我哋啊，亦都係因為我哋綜合維修能力強呢個原因。